蹦蹦被摔下去，是自己给自己撒撒娇，气簌簌哭三三叫是直觉和直觉随随眼光光照照照了灼灼爱，Say hello， 说 goodbye。我諗如果大家睇我啲作品咧，先一定係從劇名入噶嘛。咁所以如果大家最近咁，大家就知道係話梁祝，咁再之前係有啲聊齋啊、水滸傳啊、西遊啊、紅樓夢啊，四大名著都做過晒啦。咁又有一啲西方嘅小説啦，即係譬如好似巴法利夫人們啊，咁。成日都覺得，但係點解我入到嚟，我又唔係睇翻嗰本書嘅咁，所以我諗我做創作可能有一樣嘢係同我係一個而家嘅人係好有關係。我會覺得我好想通過創作去同人分享，其實我點樣去理解或者點樣去認識一啲大家都覺得耳熟能詳，或者係對佢已經有咗一定程度嘅睇法嘅嘢，咁所以或者呢一個就係我創作嘅出發點先啦，就係我可唔可以喺一啲大家都覺得已經了解咗嘅嘢裏邊揾到啲新嘅嘢出嚟咧咁所以揾一個新嘅嘢，呢個可能係一個出發點。但係你換第二個講法咧，我又覺得佢有少少似係我嘅好奇驅使嘅，就係唔通只係得呢隻古仔得一個講法？呢個古仔如果佢係已經被講咗幾百年㗎啦，咁我重複又再講一次呢個古仔嘅話，咁點解我要做咧？咁所以調翻轉頭，我就覺得佢裏邊一定有啲嘢同我哋而家有關嘅。咁所以我成日打個比方就話，同查案係好似嘅嚇。即係我唔會去做一個偵探，但係我覺得喺創作嘅時候，呢一種精神係有助於我有更大嘅發現咯。咁所以點解呢一個好多時候對我嚟講就係我比較少係話由零開始嘅創作，即係我唔係嗰種劇作家，就係話諗一個名出嚟，跟住我寫一部戲出嚟啦咁。雖然呢啲想法有陣時都會喺我嘅腦裏邊出現嘅，但係後嚟我都係總係會覺得，譬如我下一次我想做咩咧，咁我就會諗嗰部電影可唔可以將佢轉做舞台劇啊？最近大家都知道，如果有比較認識我嘅作品，就係話楊德昌導演有一部戲叫做《一一》。咁我都將佢變咗係一個劇場作品。咁楊德昌導演會唔會有下一個戲？我又好想將佢改做一個劇場作品咧，或者會唔會有第二個導演咧？咁所以我都係會揾到 reference 先嘅嚇。其實最終章係一個梁祝的一年嘅最終章啫。我唔覺得佢係梁祝呢一個劇目嘅系列嘅最後一部嘅，因為我哋係針對翻即係話，我哋舊年做嘅 AI 就係10週年。咁當時我哋覺得佢係2024年嘅，咁所以佢其實係喺10年以內嘅。不過因為當時嘅資源同埋我哋已經有一段時間冇喺大嘅劇場嗰度演出啊，咁所以我哋都喺度諗緊話，不如俾觀眾適應下，我哋亦都要適應下一個新嘅關係啦。所以我哋就將 AI 時代與梁祝的繼承者們視為係一個叫做階段式嘅演出嚇。我哋就係話，我哋做一個屬於係實驗性質啲嘅嘢，咁睇下做咗出嚟之後，大家個反應係點，然後我哋可以針對翻呢個反應再往前行，就係我哋而家嘅呢個時間2025年，我哋會有嘅呢部戲啦。咁但係嚟到2025年呢，因為第一件事就係AI 時代與梁祝的繼承者們有一個舞台映畫，咁我睇咗之後，我會覺得好完整喎，其實，尤其是因為佢已經成為咗個舞台映畫啦，咁所以大家要睇到佢咧係容易過去睇翻一個舞台演出㗎。咁我就覺得再重排呢一個戲嘅話，係咪有啲多此一舉咧？咁所以我先至會生出一個想法，就係話，不如我將個精神食咗入去，然後我喺整體上面嚟到講，重新畫嗰張藍圖啦咁，所以先至會有一天我和祝英台嘅美術館。咁當時我都諗我要改個咩名嘅嚇，即係我知道唔可以叫 AI 時代與梁祝的繼承者們，因為
24年 AI 對人嘅影響，比起再多咗一年咧，我諗你都會同意，就係仲更加日常，仲更加普遍，或者仲更加應該點樣講啊？對我哋嘅影響更大。咁所以我覺得唔使提，大家都知道係同 AI 有關。咁我就諗翻，其實喺《良州的繼承者們》裏邊有一場戲嘅第一句台詞叫做有一天我和周英提去美術館。咁呢句説話我成日都覺得，當年寫劇本我寫低落嚟嘅時候，我覺得好有趣嘅，因為我寫嘅時候，當然佢係直覺嚟嘅，就係佢好似我哋講話做戲自報家門，即係話而家係某年某月某日，我哋喺邊個地方，跟住落嚟我哋就要講一隻咩故仔啦咁。咁所以佢話有一日我同祝英台去美術館，咁大家就會好期待聽跟住有啲咩事發生。咁嗰場戲好多嘢發生咗啦，基本上就係佢哋嘅決裂啦。喺我哋上一個繼承者們嘅版本，但係而家用咗呢一個名咧，我就會覺得佢好似引嚟好多嘅遐想啊。譬如唔同嘅人睇呢一個戲名咧，都會有佢唔同嘅問號嘅。有啲人會問：咁嗰一日係有一日係邊一日啊？有啲人就會話：點解佢話我同祝英台美術館？咁呢個我係邊個嚟㗎？係咪梁山伯定唔係梁山伯啊？諸如此類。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呢個可能係一個幾好嘅名啊。咁所以喺一個程度上面嚟講，我哋做一個創作，都係希望唔同嘅人仲繼續可以喺呢個作品裏邊咧拎到一啲佢想拎到嘅嘢。所以我唔會話佢係最終章。不過今年成年嚟到講，我覺得就有啲似係我想由一粒種子就係種一個花園，再由個花園可唔可以種成咗係一個樹林咧？咁每一樣嘢其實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同另外一樣嘢咧都係有個好微妙嘅關係嘅。有陣時我哋叫嗰啲叫做輪迴，有陣時我哋叫嗰啲叫做重生。咁所以呢啲嘢冚唪唥其實都係喺我哋嘅意識某處嚇。但係我哋平日咧做任何嘢咧，都係比較上用個理性行先嘅，所以變咗好可能大家諗就話，我做出戲我要表達咩主題，然後點樣先至有人睇，點樣宣傳，點樣賣飛，唔係唔重要。不過而家嘅我就會諗，反而更多嘅就係呢出戲10年後仲可唔可以再有人睇？20年後仲可唔可以再有人睇？所以我頭先要講種嗰個字嚇，而呢個嘢亦都喺度講緊話 Covid 之後咧，大家都覺醒咗某一啲關乎到自己同呢個世界嘅關係，就係我係咪真係一定可以做一出戲，做一個佈景出嚟，然後就將佢放咗喺度，或者每做一次先至攞筆錢出嚟再做一次嚇。你要放喺度，你要有個存放空間，你要不斷拆，然後要攞錢，你又要好多錢。咁所以變咗我就會覺得如果將呢一個咁樣嘅現實問題引申成為一個比較精神價值嘅問題，就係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啲作品咧？佢永遠都仲可以更新，係比較有機性啲嘅。咁呢個有機咧，就關乎到唔係淨係講緊你斬唔斬樹啊，你做唔做佈景啦，而係講緊你點樣珍惜你啲 idea。你啲 idea 係唔係只可以為一出戲，然後就生成咗一部戲出嚟？定係調翻轉頭，你呢個 idea 係可以生成好多唔同嘅呢部戲嘅一啲唔同嘅面貌，或者係佢唔同嘅分身。咁所以佢自己本身就可以構成一種互相之間嘅唔同角度去睇一件事。咁所以我會覺得話，我哋今年一開始嘅時候聊天節，就係因為大家都覺得要建立關係通過聊天好困難。咁所以我哋不如做下聊天節啦，睇下點樣傾偈啦。咁又跟住我哋又去做咗個番外篇，就叫做我在那時錯過了你，就係講兩個好唔同嘅人。點解佢哋，甚至佢哋好可能根本大家都會喺自己嘅時空嘅，咁佢哋點解可以溝通到呢？或者佢哋之間嘅緣分係由邊度嚟呢？咁又跟住我哋又去台灣做咗有一個係同一啲小朋友中學生、大學生叫做《良州的繼承者們之自畫像》，咁只係攞隻歌出嚟嚇，全出戲我哋本來有18隻歌，但係成出戲呢出佢哋只係唱嚟唱去都係唱一隻嘅啫咁。
再落嚟就梁祝聲音節嚇，然後就到呢出戲。咁所以可唔可以話係方方面面咁樣去睇以下嘅幾個問題咧？第一就係講緊一隻歷史咁悠久嘅古仔，其實佢係講緊咩叫自由。咁我哋可唔可以用唔同角度去睇？其實對而家嘅人嚟到講，點解佢哋又好想有自由，但係又好逃避自由咧？第二樣嘢，呢部戲裏邊其實都有一個超前嘅一種你可以講話同我哋之間嘅一種交流，就係佢講緊咩叫知識同時佢亦都講緊咩叫做經歷。祝英台係為咗知識而去讀書，但係到最後我哋講呢隻古仔嘅時候，唔係講佢攞到咩學位，係講佢有啲咩經歷，所以佢會化蝶。咁呢個就係一個經歷本身好重要嘅一個昇華嚟嘅。咁但係而家咧就好得意啦，調翻轉頭，好多人都係想要信息，甚至未必係知識嚇，但係經歷就好卻步嘅。因為經歷要付出嘅嘢咧，可能對好多人嚟講係覺得自己負擔唔起嘅。咁係咪祝英台比我哋更加超前、更加進步咧？咁第三樣嘢啦，就關乎到情感啦。因為我哋而家都話科技越發達，其實佢令到人同人之間嘅距離係越拉越遠嘅。梁山伯同祝英台本來佢哋係唔會撞埋一齊，佢哋本來係各自喺呢個世界嘅某一個角落嘅，但係因為個緣分將佢哋拉埋一齊。咁但係佢哋嘅身份地位啊、當時嘅制度啊、價值觀啊，又唔容許佢哋喺一齊。我哋而家好容易喺一齊嘅，但係調翻轉頭就好難真係喺一齊嚇。咁所以我覺得梁祝嘅故仔作為個比喻咧，係咪可以令到更加多人受到啟發咧？咁所以呢啲嘢裏邊有非常之多嘅主題嘅，所以一出戲講唔晒。所以點解要拆開咗佢係有咁多唔同嘅鏡咯？有㗎，而且明顯以及重要嘅，分幾樣嘢嚟到講。我講大啲先，就係大家嘅現實世界。因為呢幾年我諗，不論喺邊個地方度居住或者生活咧，都會感受到個世界變得好快嘅。嗰個世界變得好快，意思就係以往我哋覺得有好多嘢佢哋應該存在嘅，而家可能呼一聲就消失咗㗎啦。所以你唔能夠再用以往嘅嗰種習慣性嚇，即係你冇咁容易可以去依賴你個慣性啊！你成日都要作出各種嘅調節，或者你係要改變你嘅期望嚇，然後你先至可以去同呢個現實繼續互相咁樣去產生關係嘅。咁對佢哋嚟到講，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哋年紀都有增長㗎嘛，咁所以變咗佢哋有好多際遇啊，或者係有好多人生好基本嘅一啲會發生嘅事咧，佢哋都經歷緊啦嚇，家庭啊、生死啊，冚唪唥都有。咁呢啲嘢係令到佢哋俾我個感覺係成熟咗嘅。成熟唔係代表老咁解，成熟係佢哋經歷咗呢啲嘢之後，佢哋會多咗一啲層次嚇。譬如佢哋生命裏邊已經有咗少少苦澀啦，所以變咗佢哋做一啲嘢出嚟嘅時候，唔會只係咁單一嚇。佢哋能夠喺佢哋嘅言行舉止嗰度多咗啲味道嚇。咁呢個我覺得係好寶貴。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喺 Covid 嘅嗰個階段咧，我哋改變咗我哋點樣面對創作嘅，不論係形式或者係甚至嗰個本意。因為有一段時間我同佢哋嘅工作關係係建立係一種叫做長壽劇目嘅巡演模式。咁所以咧，佢哋係習慣咗有一樣嘢就係，呢出戲因為佢係長壽嘅，所以佢會有多啲資源進來，然後跟住佢亦都會演耐啲，咁亦都會有好多觀眾睇到嘅。咁嗰啲戲好多時候咧就比較針對個大眾多啲。
有明確嘅古仔啊，雖然唔係每一部啦，有一啲大家熟悉嘅，譬如話四大名著啊，做個背景啊，諸如此類啊咁。咁但係 Covid 之後咧，我又翻咗篇啦，我就冇再做呢一種類型嘅比較上係話劇嘅戲啦，我就開始去做多啲同影像有關啦，或者用另外一個角度講就係抽象一啲㗎啦。咁所以變咗由一個人的一開始，佢哋要去接受一個抽象嘅嘢，然後越做越抽象可能嚇。咁但係雖然嗰個形式可能係越嚟越抽象嘅，譬如話有舞台佈景變咗只係得屏幕嚇。不過因為佢哋亦都係經歷咗我哋，譬如隔離14日先至嚟排到一出戲，翻去又要隔離14日。咁呢個經驗對佢嚟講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回憶嚟嘅，就唔係只係排咗出戲啦。又或者係哇，成出戲都喺 Zoom 嗰度做到嘅嚇，咁未有過呢個經驗嘅。又或者係啱啱嗰個世界復常之後，人人都去旅行嘅時候，我哋又去咗日本拍一個113部曲嘅第3集。咁然後雖然我哋用最短嘅時間去完成所有嘅嘢，但係佢哋好似經歷咗楊德昌導演嗰部電影嘅角色嘅足跡啊咁。咁呢啲嘢都係喺度豐富緊，唔係淨係攞住個劇本走下位，然後討論下性格，然後跟住就呈現俾觀眾睇一出戲。佢係將佢嘅人生經驗，將佢嗰個遊歷版圖，將佢點樣去唔同嘅媒介有嘅一啲唔同嘅作品，哇，跨晒嗰啲界嚇。咁我覺得呢個係由最初佢哋覺得可能比較抽象，但慢慢知道，原來我哋做戲劇可以係有好多層面嘅喎咁。咁所以嚟到梁祝嘅時候，亦都有啲嘢得意嘅地方，就係佢哋又知道好似翻去同一班舊同學聚會，但係而家特別係呢一出唱嘅全部係新嘅歌，角色全部係新嘅。咁即係話，咦，原來我哋係可以成長嘅喎咁。所以你問我嘅就係，我兜咁大個圈就係成長唔一定係老唔一定係成長。咁所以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好可能就係經驗多咗啦，容量大咗啦，同埋可能對於將來嘅可能性係更加積極咗。呢個問題其實係好好嘅，不過呢個問題咧可以分13集去講，因為或者18集，因為譬如一出戲有18隻歌，真係18隻都唔同。建奇咧係我一直合作嘅一個音樂總監，其實11年前我哋做《梁祝的繼承者們》咧，佢已經介紹咗2位作曲家俾我認識㗎啦，就係阿超同埋黃建偉。咁所以今次咧其實得意嘅地方係黃建偉係負責寫最多嘅歌嘅，咁建奇寫咗一隻，阿超寫咗一隻，黃建偉就寫咗好多。咁部分原因係因為我哋今次呢個戲咧係有好多歌係屬於好流行曲嘅模式嚟嘅。咁當然建奇都有佢做流行曲啦，阿超都係做流行曲啦。不過建偉我覺得佢係應該點樣講咧？喺佢嘅嗰個而家嘅事業裏邊咧，佢唔係淨係作曲啊，佢研究流行曲，同埋佢係去教人哋從事流行曲創作。咁所以今次我覺得佢係佢都有講話，今次對佢嚟講可以係一個 case study 嚟嘅。將來佢問我可唔可以用呢啲歌去同大家分享，咁我覺得梗係可以啦。咁不過你問翻就係話，咁一隻歌佢到底點樣係由冇到有嘅咧？隻都唔同。我如果用今次有一天我和祝英台去美術館做一個例子啦，我第一件事就係喺8月23號突然間心血來潮，我知道我要開始寫歌詞啦，我就做咗一張歌名嘅列表。咁個歌名咧係未有歌詞嘅，其實我上一次都係咁噶啦，所以今次我不過都係重複呢個模式嘅啫，就係我通常係會先揾，但對有啲人嚟到講呢個唔係一個好嘅做法嚟嘅，我係先有粒紐，我先至去揾塊布，先至去做件衫嘅。我係由粒紐開始，好多人就係由塊布開始嘅。咁如果你放喺歌詞同歌咧，就係塊布咪就係個 tune 咯，即係嗰隻歌咯。個粒紐可能就係個歌詞啦咁，或者係
你其實係有咗一個想法，你先至去諗嗰隻歌其實係咩啊咁。咁我唔係嘅，我真係純粹係從個歌詞嘅啫。譬如話，我舉個例講，好多隻都係我哋講藝術啊嘛，咁所以我就覺得我要寫隻歌叫錢，很多很多的錢嚇。咁後嚟我寫咗啦。咁又有一隻就係譬如你如果用建騏做個例嘅，我當然知道建騏可以萬能嘅，佢寫咩歌都得。譬如話一三部曲就係話，哇成出戲係得一首14隻歌，但係每一隻歌都係唱同一個詞嘅，佢都做到啦。咁今次咧唔同啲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上次只係得一句説話嘅嗰句歌詞，但係今次我就好想試下就係，其實啲歌可唔可以有多啲面相嘅咧？咁更加每一隻都唔同咧。咁我就寫咗一隻歌，全隻歌嘅歌詞咧，每一句都係得2個字嘅啫。嗰2個字就係譬如話偏偏啊、原來啊、難道啊，類似都係呢啲我哋成日講嘅嗰啲叫連接詞啊。每一句都係得2個，所以佢就偏偏原來難道，即係咁唱，好難嘅。但係佢完成得好美麗，因為佢掌握得到所有呢啲嘅連接詞咧，背後都好似喺度講緊一種惋惜，或者係講緊一種遺憾，所以唔使有一個實際嘅句子嘅，你淨係2個字咧，只要嗰個音樂係放落去係啱嘅話咧，佢已經係觸動到聽嗰個人好多佢自己嘅往事嚇。咁佢做到好靚嘅呢隻歌係。咁啊，建騏又寫咗一隻，所以到時大家會聽到2個 version， 一個就係建騏寫嘅，一個係建維寫嘅。咁亦都有好多歌咧，其實係啊建維自己都寫2個 version。咁我有咗嗰個歌名之後，我先至開始去諗嗰首詞係點樣寫。咁譬如好似錢啦，很多很多的錢啦，咁我就喺度諗啦，你同觀眾講很多很多的錢，點樣佢哋最快可以喺隻歌裏邊揾到一種共鳴咧？咁我覺得不如我試下用2個角度去寫啊。一個就係點解而家好多人都唔再睇電影咧？第二個就係點解好多人都唔再談戀愛咧？我覺得呢樣嘢都可以同錢係有關嘅嚇。點解我就唔解釋啦喺呢度嚇。咁佢咪俾咗個角度我咯。咁所以我知道就話，只要我將呢2件事喺呢隻歌裏邊咧加翻個等號喺度嚇，即係原來唔睇電影同唔談戀愛係有關係，係同錢有關。咁但係咪真係嗰個數銀紙嘅銀紙，或者係數大餅嘅大餅嘅嗰啲錢咧，可以係，亦都可以唔止係。咁佢就俾咗個好大嘅領域，或者一個好大嘅空間俾我去睇書啊，俾我去發想啊，又到最後係出咗一隻歌咯。咁嗰隻歌某一個程度上邊嚟到講咧，佢都同梁祝嗰出戲好切合嘅，因為最後佢唔係淨喺度講錢，佢喺度講緊困難。咁呢個困難喺一個程度上面嚟到講，又同創作好有關係嘅，係咩咧？就係聽嘅朋友嚟聽咗呢隻歌之後，佢感受到個困難，但係佢聽到嘅其實唔係講錢，係講比喻。點解我揾咗一個比喻嚟同大家分享咗乜嘢係困難？不過講起上嚟，其實我上次睇梁祝有一首歌，我真係非常之感觸，就係《十八相送》。因為我好中意你嗰個填詞嗰個排比，因為就算我自己講嘢同朋友 send message 都係，我都好中意，即係有陣時會咁玩啦，即係例如我突然會寫7個字，會排即係一行一行7個字，然後中間會未必係會用有一種或者一種，或者可能係第5個字都會用叫咁樣，然後去做。你幾大開始對呢件事有興趣嘅？我諗讀書咯，但係有時都係睇時機嘅，即係可能其實朋友未必覺得係一件特別嘅事，但我又覺得咁樣突然間信息之間突然間整一啲俾自己睇嘅文物，我覺得好有趣，我覺得我感覺係好開心。我覺得呢個係我點解問你幾大咧？好多時候我哋細個嘅時候咧，係最早用呢啲方式嚟到自己揾到樂趣。
你咁樣講嘅話，雖然我冇睇過你寫啦，但係咁你嚟跟住睇我哋呢出戲好多歌詞，可能你會揾到樂趣，因為我都係做緊呢件事嘅。譬如我有一隻歌咧，係將個歌名咧放喺4段裏邊咧，收埋咗喺佢唔同嘅地方度出現嘅。咁所以如果你對玩呢啲文字遊戲你係有興趣嘅話咧，咁你就會睇到我點樣喺上次嘅嗰個良租的繼承者們咧，係攞咗某啲句子出嚟，然後喺今次咧將佢變成一隻歌啊。咁所以嗰個咪係一個 kind of 好似係一個 recycle 咯嚇，但係佢又會俾到你一個新嘅角度咯，就係話呢個就係我講嘅嗰個叫做永續創作啦，就係你上次有一個 idea，你可唔可以將佢再發展成為第二個 idea？於是乎你會令睇過上一次嘅人，佢覺得今次好似得到一種密碼。如果未睇過上一次，佢而家聽到呢隻歌，佢有機會聽翻上一次嘅話，咁佢就知道原來佢哋有血緣關係嘅咁。咁關係呢件事，我就係覺得好多時候而家對好多人嚟到講，覺得嗰個成本太高嚇。因為但凡你有關係咧，你係要付出一啲時間心機嘅嚇，然後你先可以織到嗰個網啊嘛。但係而家就係大家見計嚇，咁就唔使花咁多時間去解釋嚇，而唔係覺得話其實喺嗰個織網嘅過程裏邊，可以去深化你對嗰啲事物嘅感受。所以你話中間有個叫字咁你要砌到呢一個堡壘出嚟嘅時候咧，咁嗰啲時間係有意思咯，用得。我諗呢10年對任何人嚟講，都係一個有好多嘢要諗嘅10年嚟。對有啲人嚟講，甚至係要做啲好大嘅決定嘅。咁嗰啲決定咧，又隨住佢係咩年紀啊，或者佢係一個有冇自己家庭啊，咁佢好多嘢要諗。咁所以我會覺得佢係一個本來係一個好好俾人成長嘅10年嚟。咁但係與此同時咧，我哋都睇到喺成個消費嘅體系裏邊咧，係的而且確多咗好多嘅發明，係令到大家唔使諗咁多嘢嘅嚇，就係做啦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係我自己個人嚟到講就係因而諗嘅嘢應該會比以前再多層次啲，因為有陣時如果你唔諗，人哋又唔諗，咁就會撞車㗎啦嚇。咁所以你總係要諗下人哋諗嘅嘢同埋人哋唔諗嘅嘢。我會覺得我唔知道有冇一樣嘢係真係可以叫得上係思想比較成熟啲嘅。咁但係至少喺呢10年裏邊，由我做嘅嘢嚟到講，我覺得嗰啲主題冇乜變過，但係佢可能會比以前嚟到講，我覺得再聚焦啲，或者我希望佢係更簡潔啲嚇。咁呢個都係隨住你年紀慢慢越變越大嘅時候，理論上你係唔使特別刻意追求，你都能夠做得到呢件事，因為你嘅經驗多咗之後，你就會比較用最簡單嘅講法就係去蕪存菁啲咯嚇。咁我覺得呢10年俾我儲到嘅嘢係原來我都可以喺一個我以為我未必知道再可以往前行嘅情況底下，再行多咗一啲。我都可以係一個好似包括而家都係嘅，變唔出啲乜嘢嘢，我都仲發覺唔係喎，唔需要咁悲觀嘅嚇。去瞓一覺啦，或者去游下水啦，咁你翻嚟有啲嘢已經等緊你㗎啦。咁所以可能要講就係我樂觀咗少少都唔定。咁我希望呢10年，如果因為我本身係悲觀底嘅，咁所以如果樂觀嘅意思就係你忽然間覺得話
唔係你諗得咁差嘅，唔係你以為係咁樣嘅，其實你係眼大睇過龍，你係有個前設，所以你就已經當嗰件事係咁啦。咁我就會比較了解我自己性格上面可能有呢啲咁嘅不足同缺點咯。咁呢10年係令到我多返一啲，除咗呢個自覺性，就係我比較上係比以前開放一啲。我成日覺得，或者唔好話我成日覺得啦，我哋成日都喺度討論緊一件事，就係大多數情況下，我哋都將時間定義為過去、現在、未來。但係有冇可能時間係全部係混雜喺一齊嘅呢？即係過去就係未來，現在就係過去，然後未來又係有現在又有過去嚇。字面上嘅人人都明啦，但係我嘅意思係話，我哋如果要睇未來10年嘅話，或者可以試下係更加多係講緊你點樣去做而家嘅自己。我可能係一直都比較相信個希望係在於每個人都要求自己，或者每個人都喺自己嘅世界裏邊去做一啲改變。咁就唔一定係要講緊有一個所謂時間嘅標記啦。係咪10年後啊，或者點樣唔知道。同埋我亦都會覺得話，我哋能夠做嘅就係我哋能夠做嘅。或者真係冇必要去對人哋有咁嘅要求。所以嗰個要求自己呢件事，我都喺度嘗試緊去做一種我自己嘅調整啊。就係以前會覺得我要求自己，你都要要求自己。但係而家漸漸可能既消極又積極地，就係就算你會要求自己，都唔係我要求你嘅。頂多係或者喺我要求自己嘅時候，你睇得到哦，原來要求自己都有意義嘅。咁所以我會覺得最老土嗰件事都係咩係叫做未來呢？就係你永遠都仲俾自己可能性，嗰個就係未來。大家好，我係立奕華，我係一個劇場導演嚟嘅。最近我好開心一件事就係我完成咗一部新嘅作品嘅填詞啦，同埋劇本，咁正係準備要將佢搬上舞台嘅。佢叫做有一天我和祝英台去美術館，佢係嚟自11年前我有一部創作係叫做《梁祝的繼承者們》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去 follow 我啦，同埋如果你有時間嘅話，歡迎大家嚟到葵青劇院，應該係喺10月嘅31號到11月嘅2號嘅。你而家睇緊嘅咧就係一口氣全劇透。